呢度有個5毫子啊，你驗下5毫子先，最普通嗰個5毫子。你而家真係手，而家即係唔使3文治，呢隻手唔使整。有下我想整唔見佢，即係我唔講真唔掂嘅手。我知道你就會話我攝喺件衫啊，咩嗰度啊？唔係喺呢度攞走咗咩？佢咪跌咗落地下啊？我冇聲。好嘅。